尤其係疫情之後啊，都好多呢啲事情發生啦，唔知點解啦，好多人可能係延遲咗睇病啊。其實呢件事咧就冇嗰個銜接位啊，即係點樣令到一啲啱嘅人去一啲啱嘅醫院、啱嘅醫生、啱嘅價位啊？其實係咪冇呢件事發生呢？就係醫生就係好唔爽咁樣，就問我朋友，質問我朋友，點解你唔可以開刀？點解你要走？有強迫咁呢啲嘢。其實係咪醫院喺私人醫院咧？尤其是佢係咪有個理念，即係好似恰你外國人就想掠你一筆咧？趁你有事有冇咁嘅嘢嘅咧？其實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好啦，譬如咧，如果有啲人咧，即係有好多人唔會成日自己定期驗住身㗎嘛。咁佢突然之間或者佢驗到屋企人或者屋企人啲都老咗啦，突然間發生咁大病啦，即係通常都係同 cancer 有關係㗎啦，同真大病嗰啲嘢係咪？咁其實好似我問阿 Ken 咁樣，其實佢第一時間，咁佢點咗？佢除咗彷徨之外，跟住諗有冇錢啦，細諗㗎啦，咁會唔會死啦？即係諗呢幾大問題啦，係咪先咁講？咁其實應該點樣處理嘅咧？即係喺度遇到咁樣嘅嘢，係咯。其實最近尤其係疫情之後啊，都好多呢啲事情發生啦，唔知點解啦，好多人可能係延遲咗睇病啊，有啲醫生話因為好多人疫情嗰時候冇機會睇醫生啊，所以而家越嚟越多呢啲 case， 其實都好麻煩，變咗好似喺澳洲排期又好耐，因為好多病人啊嘛，佢哋又一日唔可以睇太多病人嘅情況之下咯，所以其實都要好小心，要定期做檢查。咁好多人又唔知道其實邊啲需要檢查，譬如講只係做血，只係驗血夠唔夠咧？其實係唔夠咯，有好多方面。譬如講如果尤其係嗰啲有家庭歷史嘅，即係有genetic 基因啊，即係曾經有屋企人有患過癌症啊，嗰啲真係要注意，真係要做多啲檢查。其中一樣就係嗰個大腸啊，大腸係其實係需要如果有尤其係有基因屋企有基因嘅case 嘅話咧，肯定係要每2-3年就要去檢查。咁譬如佢突然間驗到真係有事嘅，咁佢第一時間要做咩先咧？即係我譬如突然間知道驗身報告，或者突然間覺得唔舒服，好唔舒服去睇，咁佢第一個 action 係應該做咩嘅咧？其實，所以喺馬來西亞有度好就係你可以見好多醫生都唔會有問題。好似喺外國咧，你一定要由診所開始，但係診所就麻煩啦，可能佢又要做多幾樣 test， 冇咁快 refer 你。如果你有少少知識，你覺得可能呢次我真係要快啲睇一個專科醫生，你就可以即刻make appointment 睇一個專科醫生。咁但係佢普通人嚟講就係遇到一個問題啦。我又唔知邊間醫或者外國人啦，唔好講普通人啦，即係外國人亦都就算有呢個範疇識嘅，我突然間嚟到馬來西亞住咁其實我都唔知突然間邊間醫院好，邊間唔好啊？就算我哋都唔知啦，今次我都唔知道究竟。好彩有人介紹啫。咁佢應該點樣去甄選咧？無啦啦咁上網 check 唔通 check 排名啊？即係佢點樣去做呢件事咧？佢點樣做咧？我就諗。其實我最近都見到好多朋友，尤其係外國啲朋友咧，都係覺得好似唔知應該係去醫院咧，或者係去emergency 咧，有時都好麻煩，因為有時你入到醫院咧，第一個你見到嘅係 reception 啫，咁 reception 又可能唔太明白你嘅情況，都幾麻煩。或者你去 emergency 咧，佢又可能 check 你主要 check 你嗰啲即係急救嗰啲嘢啦，可能有冇真係 check 到你最需要嘅地方。好似我哋幾個朋友啦，都好肯幫忙啲朋友，如果有啲問題咧，可以幫下睇下邊一個醫生開始啦，因為就係用馬來西亞一個好處就係你可以約邊一個醫生都得，就即係專科又得，所以有時係可以好快就可以比較快啦，比其他地方。我想問下，其實咧譬如你哋係有醫療知識啦，你個人又識得朋友好多啦喺呢方面，咁當然係識得第一時間喺個腦裏邊就攞個格仔出嚟去搞啦。係咯。咁但係世間上有冇啲好似 consult 馬來西亞有冇啲好似 consultant 咁嘅嘢咧？即係話係，喂，我一有個肺好唔舒服，有時因為人會話轉介你去肺咩事啊，即刻就幫你安排，或者係話俾你聽嗱，其實呢間咧又點，嗰間又幾錢收費，呢間係最好，不過驚你俾唔起，咁你如果呢個就呢個，即係有冇啲人去幫人呢啲嘢㗎？即係你哋有冇啲咁樣嘅
即係組織或者係機構去幫人呢啲咁樣嘅甄選嘅有冇嗰啲？就好奇妙咧，我就識到一個大狀朋友咧，其實就聽到好多咁嘅 case，我都係好有興趣，所以跟住咧我哋就想幫多啲人咯。所以尤其係因為大狀識得多醫生，我自己喺怡保我自己嘅教會都有好多醫生專科醫生啦，所以都開始對呢方面比較多啲認識。即係你哋其實聽到咁多啲 case，你就調翻轉，你哋想去就係做呢種嘅。其實但係喺你哋做之前，馬來西亞有冇呢啲嘢嘅咧？真係冇。因為我覺得其實我自己睇到咧，成件事係一個啱一個空白位嚟嘅。係啊，因為你哋有一個好完美嘅醫療系統醫生或者係設備，你哋又有唔同人嘅語言。嗱，呢個係一個問題醫生都有唔同語言㗎。咁你哋有好多外國人，咁你哋有好多本地人。咁其實呢件事咧就冇嗰個銜接位即係點樣令到一啲啱嘅人去一啲啱嘅醫院、啱嘅醫生、啱嘅價位其實係咪冇呢件事發生呢？個就係好似真係冇咁嘅嘢。係咩？所以我係嗰啲，我係身邊朋友幫佢親戚好似佢哋知道，因為我好熟悉呢啲嘢嘛，我識得邊個醫生好，邊個醫生OK， 或者邊間醫院 OK 啲嗰啲咁嘅嘢，所以佢哋記得嗰啲咧，真係會我時不時真係有朋友或者親戚去打嚟，我哋而家有呢個問題emergency嗰啲，我而家要去邊間醫院，我而家要去睇邊個醫生，咁係如果真係好熟嗰啲，我就即刻講 OK， 你俾我5分鐘，我 call 呢個醫生，我問佢而家即刻可以安排到睇你冇，我其實真係做過好多呢啲噶嘛，即係話即刻就幫佢哋安排 OK， 而家我已經通知咗呢個醫生你即刻幫我你而家去依間，因為好熟阿大狀咧，有啲醫生咧熟到好似好朋友咁咧，佢甚至乎可以排快隊幫佢睇一睇先，都可以咁樣係。真係㗎，好似舊年我婆婆無端端中風，即係話唔喐得，佢哋一朝早就6點幾就 call 我哋，就講阿婆好似有多少小中風咁樣，所以我就即刻去睇佢啦。因為住卡扎，我住 KL， 我就即刻落去睇，一睇到我真係覺得佢嘅啲症狀真係好似有多少小中風。之後我啲親戚就講我哋唔知我送去邊度乜嘢咁，我就即刻 call 我啲醫生，我講我婆好似有小中風，我而家要即刻要 send 佢過嚟嗰啲咁樣。我嗰個醫生真係即刻幫我安排晒，通知咗 emergency 嗰度話我哋會就嚟到，幾多之前話半個鐘頭後會到，佢亦都幫我 call 埋嗰啲腦專科嘢，全部 on standby。所以我哋一去到就即刻去做，幫我安排咗入我婆去就做乜嘢 test 嗰啲掃描嗰個腦嗰啲嘢，就全部好順利咁樣就真係搞掂。大狀本身咧，自己個人亦都曾經有啲腸胃問題識到啲好嘅腸嘅醫生咁亦都佢又識到好多唔同嘅醫生同埋醫院咧，所以咧好多朋友咧知道係咁咧，有病唔係第一時間揾醫生先，即刻揾大狀先。喂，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點？因為其實佢一揾咗佢咧，佢可以好直達嗰個醫生醫院嗰邊安排。咁變咗咧，佢變咗咧，成日有時接呢啲電話，同埋我知道咧，佢啲朋友有時有啲症狀咧，佢都會話：喂，好似唔妥喎，唔係咁樣喎，佢都會幫人哋個。我可以分享一個我自己嘅好朋友，好多年前發生㗎啦，應該有成8年前發生嘅。咁我嗰個朋友咧就唔小心跌倒，咬到佢嘅腳踭嗰度就好似爆裂，佢就喺佢屋企人就即刻送佢去附近去跌倒嘅地方嗰一間私家醫院。咁我第二日，佢係夜晚發生㗎啦。咁我朋友都冇通知我。咁第二日咧，我就 suppose 同呢個朋友食午餐，我就message 佢幾多點一間咩？因為佢講我入咗醫院咯，我因為跌倒整到嗰個腳。咁我就同我朋友 OK 啦。咁我就即刻嚟探你。我去到個醫院嗰陣時，咁我就入到我朋友嘅病房，得我同我朋友，我哋兩個就喺度傾下偈嗰啲咁嘅嘢。咁我入咗去坐咗15分鐘，但係個護士咧入咗嚟3、4擺。一路問個朋友，你決定開唔開刀嗰啲咁樣嘅嘢，一路 push 我朋友開唔開刀。咁頭一擺，我朋友就同佢講，我等我我媽咪嚟先啦，我先至決定啲咁樣嘅嘢，就佢哋仲未到，咁樣去一間度。咁但係嗰個護士咧就唔同樣，護士就每5分鐘、10分鐘一路走入嚟喎，走入嚟咁樣我就到去入咗嚟第3、第4次啦，一路問個朋友你愛唔愛開刀，你愛唔愛開刀，派隊決定。咁我就同我朋友講，你又覺得有啲唔對路喎？點解呢個護士一路嚟問你開唔開刀？係佢你嗰個腳
你真係咁嚴重嘅話，點解佢尋晚夜唔即刻幫你開刀咧？做咩而家今日已經12點幾啦？個早上一路 push 你咁樣開刀咧？之後朋友都講係喎，即係唔知做咩咧？點解佢一路咁樣 push 我咧？因為我朋友尋晚夜入到嚟嗰陣時，佢哋其實乜嘢都冇做嘅，係有照咗 X-ray 之後咧，就成個腳幫佢用嗰啲冰嚟敷住，咁樣樣。So after 好似好簡單咁樣。就係我啱啱我就覺得奇怪，我哋兩個就做咩咁奇怪？做咩喺度整晚 push 嘅咧？之後我朋友嘅媽咪又嚟到啦，嚟到咁樣，我朋友就覺得同佢媽咪講，我好似覺得冇咩想再繼續喺依度治療啦。不如我哋換去另外一間醫院啦。咁我啱啱我朋友就問我啦，等佢安排啦，等佢安排睇下，幫我換去邊間醫院啦。因為做咩呢度嗰啲護士一路死 push 我，愛唔愛開刀，我就覺得好似好唔爽咁樣樣啦。我朋友就講叫我安排，咁我就幫佢即刻 call 我相熟嗰啲醫生啦，安排過去啦。咁啱啱我朋友咁個護士就一路入嚟都。我哋決定咗，我朋友講決定我換轉醫院，佢媽咪爺爺都同意俾佢轉醫院。咁我哋就安排，就同個護士講我決定唔愛做手術，但係我要轉醫院。之後咧，嗰個護士就講醫生而家唔喺處喎，冇人可以幫你簽字嗰啲咁嘅嘢。但係我朋友就講冇所謂啊，我自己簽字，我自己take responsibility 啦，我自己出院。係我會叫另外一間醫院安排嗰個12車嚟載我過去啦。差唔多15分鐘、20分鐘之後，有一個醫生走入嚟，個醫生就好唔爽咁樣，就問我朋友，質問我朋友，點解你唔愛開刀？點解你要走？有強迫㗎嘛呢啲嘢？係喎，我哋都其實我同我朋友兩個都嚇到。之後我朋友講我因為我朋友就指住我一個朋友好熟悉另外一位醫生，咁樣我就覺得我應該俾嗰個醫生我想去轉去嗰個醫生嗰度。所以個醫生就真係好唔爽咁樣就冇辦法，因為我朋友講咗我想走，咁樣佢就幫我朋友包紮嗰個腳，就你走啦，即刻就講你走啦。但係都有選擇權噶嘛，唔一定要俾佢做噶嘛。係啊，因為我朋友覺得好唔舒服，因為佢哋死 push 佢。咁樣之後咧，我哋就安排咗佢即刻坐12車去咗另外一間醫院。去到另外一間醫院，我哋就睇嗰個醫生嘅時，我朋友就問嗰個醫生：其實我嘅情況係咪好嚴重到即刻一定要開刀啊？定係點樣咧？做咩係都係咁嚴重嘅？做咩尋晚夜佢哋唔幫我開刀咧？或者今朝早佢即刻同我講叫我幫我開刀咧？咁呢個醫生講其實你呢個咧。你而家你唔愛開都冇所謂嘅，你一個星期開都得嘅，但係你會痛嘅啫。所以對佢嚟講，嗰陣時嗰個第一位嗰個醫生就同我朋友講，佢唔知需要打石膏打幾多個星期或者幾多成個月啊，差唔多成個月。呢個第二位醫生就直頭講，其實唔使嘅，我幫你開刀，等我放啲鐵入去之後，你應該係大約2個星期你就 OK 㗎啦，你就可以好正常咁樣行。咁樣嘅嘢，所以我朋友就覺得比較安心啲，就之前話叫呢個醫生你第2日先至幫我安排做咗呢個手術啦。咁樣我朋友就真係做呢個手術，然後出到嚟嘅個費用其實比頭一間醫院嘅費用都係平好多。呢個係重點啦，要問阿 Ken 啦。阿 Ken 我就想問下啦，嗱，好似外國人嚟到呢度馬來西亞啦，咁其實頭先阿大壯講個 case 咧，就正係外國人會擔心嘅，即係我有事你先嚟拖我，咁就算我醫療卡或者有保險都好啦。咁其實係咪醫院喺私人醫院咧？尤其是佢係咪有個理念，即係好似恰你外國人，就想掠你一筆咧？趁你有事有冇咁嘅嘢嘅咧？其實又唔係特別針對外國人啦，係全部醫院都會掠你。係啊，因為私營化咧，即係要注重佢哋嘅銀利啦，所以肯定係全部醫院即係除開醫生之外，尤其醫生都有啲壓力㗎，都係要即係要做生意咯。即係佢哋其實係做生意嘅模式啦。雖然好多醫生都唔會即係唔會太過幫個醫院呢方面啦，但係點都係有少少。即係個壓力係嚟自醫院嘅喎，即係未必醫生話，因為醫院要營運要賺錢啊嘛，係咪？即係佢就變咗好似當嗰啲人係經紀咁嚟到去逼佢做一啲咁嘅，即係譬如係咪都難聽啲講叫留院或者做手術先，咁變相佢哋嗰個收入會高啲，係咪咁嘅情況咧？會唔會有咧？喺馬來西亞肯定係即係醫院賺錢嘅辦法就係做 test 做即係嗰啲
或者係俾藥啊，或者係幫你吊水啊，或者係氧氣做手術啊咁樣。所以好多時候冇需要到咧，有時你都會見到情況係就直頭一下就幫你吊水或者係氧氣啊，或者係做好多 test 咁有時呢啲係會發生嘅。其實呢件事咧就正正咧係點解我話阿大壯阿 Ken 啊，同埋我哋呢幾位朋友啦就話，其實依家既然馬來西亞嘅醫療系統咁好，咁其實坊間個聲譽都好高㗎，馬來西亞嗰個醫療系統，無論係診所啊、牙醫啊、醫院啊咁都係。咁但係偏偏咧就冇一個系統化係點樣幫人去甄選邊一個係適宜去邊度，邊個最啱。根據你嘅財政能力或者你有冇醫療卡，甚至乎所有嘢佢幫你做。佢話你咪簽晒自己去揾啦，自己去揾啦，我哋嘢就擺晒喺度㗎啦，你自己去抽揀啦咁樣。其實係咁樣嘅一件事。同埋你嗰個醫生咧，因為每一間私人醫生個醫生嗰個表好長啊，你都唔知揀邊。你淨係睇樣咯，係咁樣。跟住咁嘅情況之下咧，咁變咗其實就浪費咗啲咁好嘅資源啊。其實咧，所以點解我哋就話咁，不如既然各位都有咁有知識喺呢個範疇咧，不如果有啲朋友佢哋喺醫療方面即係有啲其實需要去幫助嘅咧，其實可以即係查詢下阿大壯或者阿 Ken 咧，咁等佢哋咧可以睇下點樣去最快捷地咧，唔好等個病情耽誤咧，去 refer 一個啱嘅醫生，你又 afford 得起，又最適合你嘅。你覺得其實咁樣做係咪其實好多人有呢咁嘅需要咧？好似阿大壯，你見到咁多 case 嚟講，其實係需要嘅，但係咧點解可能馬來西亞冇咁樣嘅系統咧？因為我哋馬來西亞醫生同好似醫生幫埋律師，我哋係唔可以打廣告嘅。我哋唔可以 promote 我哋自己，我哋其實唔可以講我哋就係最好或者乜嘢，唔可以用呢啲咁嘅字眼，又亦都唔可以咁樣嚟 promote 自己。所以可能咁樣嘅底下原因，所以唔可以有一個咁樣嘅系統，因為嗰個系統會 bias。好似而家係我哋自己嘅 referral， 唔會係因為係我哋自己知道，呢個醫生好似大家朋友啦，你梗係要俾你朋友或者啲屋企人最好嗰個㗎，你唔會話會揾一個差嘅你俾佢哋或者乜嘢，或者一個你唔熟悉嘅人，或者你唔熟悉嘅醫生，你都冇咩咁夠膽push 㗎嘛，你都唔會夠，梗係好似你朋友有咩問題，你真係會最揾個我覺得我知道呢個係最好㗎啦，或者呢個我認識咁多係最適合做呢樣嘢㗎啦，我梗係會盡量幫我朋友去 refer 佢最好嗰個嘛，即係因應佢咩病而 refer 適合佢嘅醫生啦。係啊，亦都我有遇過有時一啲嘢我可能我都未必識嗰個醫生，或者嗰個 specialist 係 for 呢樣嘢我真係唔識嘅。咁樣我就會點樣咧？我就會揾我最信任嗰個，或者最熟嗰幾個，我就會 call 佢哋問佢哋，我而家屋企人啊或者朋友有呢個問題啊，需要去睇邊個咧？咁佢哋就會自己都會同我哋講你睇呢個啦，呢個我知道係去最 OK 嘅嗰啲咁樣嘅嘢，我哋就咁樣 refer 咯。喂，你呢個知識保護好重要，因為其實當有死事上嚟嘅時候咧，大家最彷徨就係呢件事。係啊，因為揾咗最好嘅醫生嘅醫院咧，夠唔夠到就已經盡咗力啦嘛。但係如果去錯咗醫生醫院或者做錯啲時間咧，咁你令到就自己好似好大責任咁喎，係咪先咁講啊？因為你嘥咗個時間啊。你譬如話你如果知道有嗰個問題，你即刻走去醫，你醫嘅成功機會率都高啲啦。啱啊！好似頭先阿 Ken 講話，佢哋叫做一啲 test， 一啲人覺得係唔到位啊。點解佢哋需要做咁嘅嘢咧？其實原因係因為嗰啲人一啲你好似佢冇做到，到時有咩事，佢哋又賴嗰個醫生，咁樣又話我訴訟個醫生啊。其實有一啲嘢我哋唔係話我訴訟或者我告個醫生，一啲人咧就係走去medical council 嗰度告complain 個醫生啊，咁樣個醫生都係又會俾佢哋徹查啊嗰啲咁嘅嘢，好多，所以有時一啲我哋講佢哋比較點樣講啊 defensive， 即係話我覺得不如即係我覺得叫佢哋做呢啲咁樣睇有冇咩問題啊，費事一陣間大日嗰個病人或者佢家屬又走嚟賴翻我轉頭話做咩我冇嗰陣時冇幫佢做呢個檢查或者嗰個檢查，有時醫生都好彷徨啊，做又錯，冇做嗰啲多半年啊1年啊嗰啲病人又走翻嚟賴翻去，點解你嗰陣時唔叫我？其實咧嚟緊我諗有無限嘅分享㗎呢方面，因為其實阿大壯有都同一啲慈善機構咧，亦都有做一啲去幫助人嘅事。嗰啲事我哋亦都想去同佢合作去做啦，先嘛係咪？係啊。咁咧再加上佢自己嘅認知加埋 case 係無限多㗎。咁阿 Ken 又係佢嘅知識範疇分享㗎。我哋今日先睇一個 video 先，因為已經
爆晒啦！呢個場度係。咁咧，我哋今次第一次分享同埋介紹兩位俾大家識。我哋嚟緊咧，可能喺一啲可能好 update 有啲突發有啲事發生啊，甚至我哋都同你去做一啲訪問啊，或者係有啲新嘅事故或者有啲嘢發生，或者有啲系統上醫療系統上面嘅 update 啊，我哋又同大家分享啊。我哋一住一住係從呢個方向同大家分享呢方面嘅知識，好唔好？冇錯，再介紹一啲新知識俾大家睇啦。好啦，唔該晒兩位 ，OK， 拜拜。喂，大家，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 獅子個獅喎。師傅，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一個新頻道啊？你解釋下啦。點解咧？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係咯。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咁咧，所以咧，我哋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可能就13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46出片。冇錯啦，咁大家記住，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咁點解要咁做咧，師媽？因為咁樣做咧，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咁相對咧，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係啦，大家記得支持我啊！唔該晒。好啦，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